係咁撚滯，你先可以做一大嘅咁難嘅咁樣做嘅。咁地隻狗乜高張號？對啊，俾波跑到。我大波！你係揸跟機嘅啫，快啲仔，喂，好大條啊！跟機啊！做乜咁驚啊？你有時間撳機？喂，做乜後邊鬧機啊？我揾細路喎。魚仔啊，有埋魚仔一條。魚仔，開咗啦。開咗幾多啊？哦，花滑仔，花滑仔。有一條啊！喺度都要小心喎，今日有頭啊！呢條高咩？90啦！屌你個命雞喎！又係花仔，流啊嘛你！講咩瓜嚟㗎？喂，講聲嚟啊！果水之鬼啊！有好多嘢。哇！有料喎！你出南洋咩？我講輪到喎，我話逼殺你喎。走。啊！呢邊有花華？誒？又去玩啦！黃辣啦！黃辣！十斤啊！中啊！幾錢啊？一般哦，都係快少少。快少少啊？係嘛？麻煩嚟啦，芝麻兩到啦，好啊，唔該幾好份。你 OK 位嘢喎？哇！呢條 OK 喎。誒，搞掂，搞掂。誒，走得。走得。係啊。好短啊，搞唔完。哇！哇！雞魚啊！哇！屌你老味，波子啊，抵做雞！攬過嚟，你揾過嚟啊！俾啲儀式感你啊！好啊，多謝啊！雞魚啊！好腍，好犀利啊你！6號芝麻斑、細稔、花滑，啲花都大㗎，啲根基啊！哇！呢條大，邊有條得根基挨住嘅，係啊，又有啲芝麻仔石釘咁樣，唉，魚仔日啊，文仔艇啊，下次冇。如果大家都係中意釣魚，又或者中意睇釣魚片嘅，都可以 CLS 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